Hello，歡迎嚟到暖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黐飯，容易整又好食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歡迎嚟到暖意廚房，我係大叔。嗱，今日會整呢樣嘢呢，就係黐飯。未必個個都食過，或者未必個個都話食過好味嘅。點解我整呢？首先呢，呢個亦都係母親節嗰個系列嗱，我都之前嘅片都講過啦。母親節想整啲簡單嘅嘢，而譬如爸爸可以同小朋友一齊整，大個啲嘅小朋友佢想整啲嘢食俾媽媽，但係平時唔係成日入廚房嘅，可以點樣做？嗱，你話喂黐飯喎，好似好複雜嗱，其實唔複雜，好簡單嚇。你準備咗啲材料咧，之後咧，你基本上咧就係組裝嘅啫嚇。唯一最複雜就係煮個糯米嚇，唔難，一啲都唔難。當然你話如果要用正宗方法又蒸糯米咩就可能難，但我今日教你嘅方法咧係用電飯煲去整糯米，浸都唔使浸，就咁煮嚇。咁你話有幾咁簡單？點解咁多樣嘢食？我會揀啦。其實一路都好多嘅嗱，譬如好似我之前，如果你未睇過我片，前面我有講過啦，冰花燉蛋啦，即係甜品啦，燉蛋啦，喺右上角有啦，或者可以整好簡單嘅，譬如木瓜牛奶啦。咁跟住嚟點解揀呢個？嗱，一來佢真係好簡單，你淨係組裝包起佢，將啲煮好咗糯米加啲材料包起佢就食得啦。咁呢個應該係譬如爸爸想帶啲小朋友又得，或者係啲大個啲嘅小朋友想自己整，亦都好容易。咁另外一樣嘢，我不嬲咧，就係母親節揀呢啲咧，要食咗咧係有啲益處，唔係話就咁樣煮味餸，唔係。你話煮餸基本上都有益啦，有益同埋有冇食療係兩件事。嗱，譬如黐飯點解我會贊成？我唔係贊成食得多，而係我贊成要食啲。嗱，因為咧糯米咧間唔中食啲咧係可以補氣啦，同埋暖胃啦、驅寒啦，呢啲都係好。咁五月天咧就轉啦，之後就嚟轉夏天嘅時候，我覺得喺母親節，如果你想整簡單嘅嘢咧，呢個係一個好選擇。同埋黐飯有一個好處就係佢可以整鹹，佢亦都可以整甜。講俾你哋聽點樣整呢個咁容易嘅黐飯之前咧，阻你5秒鐘時間。如果你睇我頻道，你仲未訂閱嘅話，麻煩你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掣。咁我下次 JS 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嗱，好，等我而家嚟即刻話俾你聽，究竟點整呢個咁容易又好食嘅黐飯。Let us begin。嗱，一般咧，呢個咧就係600 gram 嘅。咁你個糯米幾多咧，就計翻要幾多水。所以呢個好緊要，就要磅嘅。就唔可以話隨便咁就唔準嘅，咁樣煮出嚟，因為太硬，因為就太腍咁600 gram 嘅糯米咧就480 gram 嘅水，咁你攞翻同一個碗咧去磅就得噶啦。咁咧你洗乾淨咧之後咧就裝翻480 gram 嘅凍滾水，即係煮過它凍咗個水。嗱，我正常咧。我平時咧就會洗5到6次嘅原因咧就係咧洗走佢嗰啲味。咁一般嚟講咧，平時咧就要浸完咧就要去蒸，嗰個咧係最原本嘅做法，但係咧呢一個做法咧就比較麻煩，同埋咧好多時蒸完咧人哋蒸得唔好。咁用電飯煲呢個咧就一定得嘅，你煮完之後咧佢就好食嘅。咁你話咁如果有電飯煲，點解啲人仲蒸？嗱，用蒸嘅咧，佢嗰個效果咧係有啲人可以控制到個水分。我呢個咧就係定咗嘅，你600 gram 就480，即係5:4。嗰個要幾多份量？即係你每100 gram 咧就80 gram 水，即係每100 gram 嘅糯米咁嚟計嘅。咁但係如果蒸咧就可以有變化。咁但係因為咧平時咧我呢個軟硬度就係你出面喺街食到嗰啲嗱，記住咧要隔到好乾啊啲水。如果唔係你再加呢個480落去就變得多嘅，所以嗰個咧盡量洗乾淨之後咧就隔到佢啲水好乾，跟住咧
先加呢個480g 嘅水。嗱，加完水之後咧，最後咧就要加少少油嘅，係1湯匙嘅油。咁最好咧就菜油，因為如果你加譬如橄欖油嗰啲有陣味啊，咁最好就菜油。咁加埋落去咧，跟住就去蒸。蒸好之後咧，你用咩電飯煲都得，好似平時蒸飯咁蒸就得。蒸完等15分鐘，先攞開蓋攞出嚟。跟住咧蒸飯嘅途中咧就準備啲餡料啦。榨菜咧我就用啲即食嘅榨菜，咁其實就最方便。因為如果你唔係咧，你買啲新鮮嗰啲，即係出面買榨菜又要煮佢，又要加糖，要整咧就太複雜。我都講過啦，呢一個係譬如俾母親節整又得，你平時當整早餐又得。咁有肉鬆啦，有糖啦。咁油炸鬼點咧？我買雪藏嘅，因為呢度買新鮮真係太難。咁喺美國比較難。咁雪藏嘅咧，你喺香港好喺第二啲國家都好咧。如果我一見到有雪藏，你買咧點整咧？你就係去擺落去嗰個細嘅焗爐仔又得，擺落去呢個air fryer 入面都得。因為我整嗰個黐飯咧唔係好大嚿啊，咁將佢1開3咧就啱啱好。就算喺出面買新鮮油炸鬼都係1開3整出嚟個長度就啱啱好。跟住咧幾多度咧，我就寫咗喺度啦，330嘅 F 165度 C。咁之後咧就每邊2分鐘，2分鐘反一反佢，再2分鐘，跟住整完之後咧好脆好脆。咁雖然咧你話喂冇新鮮咁買嘅咁好，咁梗係啦，但係佢亦唔差。你一蒸完之後好腍噶，咁你蒸完之後咧就要搞搞佢，整鬆佢，咁攤一攤，因為熱噶，開頭小心呢度就雖然話你等咗15分鐘先，但佢始終都係熱嘅咁就小心啲。你之後咧就而家要反另外一邊啦。咁但係你之後準備咧就要準備保鮮紙，因為要攞保鮮紙嚟包嗰個黐飯。咁如果你話新手嘅，你可以用嗰啲包飯團嗰個隻，你見到我有擺喺度。我擺喺度咧就純粹要俾你哋睇到個保鮮紙，因為個台係黑但係我咧就唔用，我教你一個方法好簡單，唔需要用嘅其實咁一陣咧我整完個油炸鬼之後咧，我會攞出嚟俾你聽下佢有幾咁脆。其實雪藏嘅唔差噶，我買過幾個牌子都 OK 啦，唔係賣廣告，只不過我係咁樣用就係咁脆啦。所有材料都備好，真係好快啦。跟住咧就攞啲糯米飯落嚟啦，就盡量壓一壓佢，跟住咧就變長方形。你話喂，你又要整鬆佢，又要壓翻佢整鬆佢等佢透下氣。你壓一壓佢咧，一陣就好包啲，兩個唔同嘅嘢嚟嘅咁你壓一壓佢咧，一陣咧你包嗰陣時咧，佢就唔會散開。我咧就慣咗將啲料擺咗先，擺條油炸鬼嘅，咁咧係好包好多嘅。咁而家首先我會整鹹嘅、甜嘅同辣嘅，咁都俾晒你睇啦。呢個榨菜咧係原味嘅，即係唔辣嘅。咁如果你要辣嘅，你可以用辣嘅榨菜都得，或者咧你呢個就用我試嘅，我自己比較中意食嘅辣嗰個材料。我冇寫出嚟，因為辣嘅咧我冇話特別整出嚟，因為辣嘅其實真係過癮，因為平時出面真係得鹹同甜冇辣噶正宗嚟講，擺完啲材料之後，擺即係半條油炸鬼一條咧太肥你會整到太大嚿，一來好難，即係好難去食；第二來好難包，同埋糯米飯係有益，但係唔可以多食得多，因為胃會痛噶，尤其是難消化，俾年紀大嘅或者啲小朋友咁樣包上嚟，揾兩隻手指撳住嗰個油炸鬼個位去轉。咁就整到啦！我整到，你哋一定整到。包好之後捲一捲佢，跟住兩邊咧收一收口啦。佢唔緊要，你一路捲佢會縮噶，跟住就變得好靚，圓咁對一嚿就係咁樣咁就搞掂噶啦。係好方便，好方便。所以你有陣時整完咧，可以攞嚟做埋早餐又得，小食又得。譬如你整咗啦，咁第二日點樣咧？你可以擺雪櫃1-2日嘅。第二日咧。
你就喺擺喺個拆咗保鮮紙，擺喺個碗上面鋪一張濕咗嘅廚房紙，咁攞去叮咧叮佢20-30秒啦，叮到你覺得溫度夠為止咧，佢都係腍㗎。記住上面一定有張濕嘅廚房紙。嗱，如果整甜嘅咧，就底嗰度鋪咗啲砂糖先。咁我中意食多啲砂糖，我落多啲啦。咁跟住又係啦，油炸鬼上面再擺多少少砂糖。因為你反嗰陣時咧，咁你咬咧，你兩邊都有甜味。嗱，我嘅小朋友咧，同我一樣中意食甜嘅，但係我太太係中意食鹹嘅。咁所以睇下你哋中意整乜嘢啦。嗱，一樣啦，拎起兩隻手指撳住個油炸鬼咁嚟轉，咁一反一包就搞掂。跟住嗱，你見到佢好似好長，唔緊要啦，兩邊捲一捲，跟住轉，跟住兩邊咧都變咗圓揼揼啦。嗱，至於辣嘅咧，我就中意落韓國泡菜。嗱，你可能話唔係好啱味，但係其實你試下咧都幾夾㗎。即係咁當然啦，睇個人啦，有啲人就唔中意。咁但係我咧就試過咧又幾好喎。咁所以我就中意落啲韓國泡菜落去，咁就再上面擺啲肉鬆跟住就係油炸鬼咁去包嘅。咁就如果你話唔中意用呢個，你都係中意食榨菜，你可以攞辣嘅榨菜都 OK， 冇問題嘅。嗱，跟住就係咁簡單。嗱，我個份量咧就可以整5條嘅。咁因為咧你平時咧一整咧就整多少少，唔係雖然話好容易，但係就因為我都講過啦，可以擺雪櫃，你可以雪佢，跟住第二日咧用廚房紙濕咗嘅廚房紙鋪喺上面，擺喺個碗度，跟住攞去叮，咁好方便，跟住又可以做早餐。嗱，但係咧就我首先要講咧，小朋友咧我就唔建議食多過半個嘅，因為咧都係難消化啦。咁但係如果大人咧食一個或者個半都冇問題，尤其是咧我都講過啦，糯米咧間唔中食下咧對身體好嘅。尤其是而家轉5月天，你轉啦，或者冬天嗰陣時咧或者夏天轉冬天嗰陣時咧，你食咧就 OK 啦。切出嚟俾你睇，真係好簡單。嗱，如果我整到，你哋都一定整到啦。嗱，如果你哋中意我 video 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希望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